繼續嗌一陣先。自己去冇人買。但我唔知佢咩面嚟㗎。Oh my god! I just thought of it. 啱諗到嘅。所以好多嘢咧，其實驚唔驚，或者平時有啲即係真係嘅，我哋當呢個 show 就係好多嘢，你知㗎啦，我哋驚咗好耐㗎啦嘛，即係唔係我哋啊，全個人呢個地球啊，其實好多嘢都驚咗好耐。咁啊，但係即係你知道嘅，你知道有啲嘢係，唉，你都唔諗啦，你唔會驚㗎啦。其實你唔諗就得㗎啦。係喎，真係得㗎。咁但係啲嘢又會翻嚟，因為成個大氣氛都係咁啊嘛。咁但係你又知道有一日咧，即係所有嘢無論開心啊、唔開心啊、驚啊、high 啊，即係咩嘢，其實都會有天下無不散之咩話？係啦，係因為我成日講林夕。天下無不散之筵席，咁即係實會走㗎，實會完㗎嘛。每樣嘢都即係你啲燈都唔會咁殘眼啦，遲早又會冇電㗎嘛，係咪？或者你哋可以，我哋啲肉麻嘅嘢留翻我哋見面嘅時候先講啦，唔好阻住大家。係啊，如果唔係我就好投入，又同你開始傾偈嘅。跟住無端端又唔知唱嗰啲咩係，即係開始啲藥力又嚟啦。跟住唔知話喂唱咩咁，我好啊，我唱啊。我好啊，呢隻都好喎。一絲不掛係好難唱。指示先，係冇指示嘅，其實我扮嘢啫，冇人會理我㗎。幾好，講個歌名，大家嗌一輪幾開心，唱都唔使唱，其實講就得㗎啦，有嗰啲講啊。一絲不掛咧，其實係一隻好難唱嘅歌，真係好難唱。我梗係得啦。十分之一咧，我用晒我成世人嘅最後好有用嗰啲 RAM 咧，都記晒喺呢30都唔止30㗎啦。呢個 run 呢個 show 度記咗3年。咁啊，仲有，哇！呢個真係，我覺得你真係要讚下呢隊 band，即係。你諗下邊度一隊 band 係咪之前都講過？我唔記得咗，總之要讚㗎啦。即係點可以由第一隻咩遊離分子，佢哋唔識嘅，好多都未出世，唔係遊離分子。
少少啦，幾歲啦？96年喎，你諗下，96年係咪幾歲？係咯，由嗰度一路咧，我睇下我記唔記得先，我自己讀嘅，自己揀。有你分子，抱擁啊，唔係擁抱，抱擁這分鐘，你係咪台灣人嚟嘅？因為調翻轉地道同道地，咪真係調翻轉嗰啲，係啊！我係地道人，唔係佢係地道地人。我係同你即係講好由你分子，抱擁這分鐘，黃金時代，貝多芬與我，K 歌之王。大開眼界啦，叫做咁啊！打開眼界啦，打唔緊要啦。跟住到咩？明年今日，幸災樂禍，一切還好。05年，葡萄成熟時我喺最佳損友。07係馬里奧派對係一條友，好少聽嘅歌。08年後台最少人聽。I don't care， 我唔會 put 嘅 ，it's gonna stay there， will go up eventually。09係09有兩隻，還有什麼可以送給你嗰隻好正。大飛士又唱埋沙龍啊嘛。我而家數緊有啲咩歌咧？今晚你哋喂唔使數，唔使數。我一日放假其實喺度即係喺度諗翻呢件事。佢哋你諗下一隊樂隊，我想講嘅，你已經玩30隻歌，但係佢仲要再加多30幾隻歌喎，有啲 Christmas special 啊、New Year's Eve special 啊，一陣又話咩 special。係咯，佢好多佢30幾隻歌玩咗，所以佢哋真係值得一啲好勁嘅就係要玩多個 show 一個歌。25唔係如果27日可以玩多3日，玩多一場 show 一定。喂係喎，我哋以後淨係做嗰個 show 咪得，即係淨係唱嗰啲歌。其實係我本來諗住好型咁樣講咯，但係其實就係慶祝我自己入行20幾年一個 timeline 嘅。本來唱埋95年出道嗰隻望月嘅，即係學友嗰隻參賽歌咧。有好多嘢好得意嘅，你 plan 好咗唱幾多隻歌，跟住唔係喎，中間又加佢，琴日咁樣無端又睇下戲，即係好有趣嘅人生其實係咯，我都唔知，所以咁樣 set 好咗，又有啲嘢係好開心，有啲可能哎呀今日冇添，但係我覺得呢個 show 係最奇妙嘅就係好似即係呢個先至真正係 Eason， 即係 Eason 嗰個叫 live 嘅 show。It's about life. It's about humanity. About feeling dreams. Yeah, it's just the name. It's the title. 最緊要其實係講下呢條生命，唔係我，係大家嘅命，係有高有低，跟住到最尾都係希望可以好似以下呢一 part 咁。一枝得掛嘛，你就好老實，我真係唔記得個歌詞。一枝得掛，有機會唱俾你聽。今日真係冇，我真係你唔好彈個歌詞出嚟啫。你彈出嚟我就唱，你冇彈咧就好喎。你哋一人1蚊咁樣掟去咩？1蚊冇得硬，我低10蚊嘅，好快就正喎，好賺嘅。
8000個字。佢哋好錫你嘅，阿導演，導演好錫你哋。佢直情佢冇歌詞，佢梗係講俾我哋。佢真每一句講俾我聽，咁樣嚟唱嘅。即係證明佢都係一個好熱情嘅。分手時咩話？內疚的你一轉念。為日後不想有什麼牽連。哇！佢鬼好長呢句嘅。當我工作睡覺，禱告娛樂，那麼刻意過好每天。誰料你見鬆綁了又願見面，誰當初想擺脫？被圍繞左右，我真係唔記得呢個，好難喎咁唱。喂，你仲熟過我，你唱嚟唱。唔得，呢支咪唔可以，得我一個人。未去到15號我都唔可以俾人。係啊，我都係嗰個，我自己有個箱㗎。唔係啊！我頭先講話下一 part 唔係一絲不掛，好似以下落嚟嘅歌咁，俾你兜咗喺嗰度死啊！真係我都係有嗰啲叫咩 ADT 啊，係 attention deficit 咩鬼嘢？即係啊，跳舞啊！我話你明唔明啊？開心啊！開心你明唔明？我琴日咧唔係好舒服咧，跳完舞咧好正啊！即刻，香港人就係我哋要學識跳舞，唔係即係學識。民歌就叫起舞，一聽到就話知你明唔明啊？唔好理人 ，OK？ 唔使你跳舞手舞足蹈，唔使你有型嚟咩肉酸嚟咁啊！Don't give up。